各位健身學院，大家好。今日多謝阿 Gary 先。咁啊，今日如果大家記得咧，較早前阿 Gary 都接受過我哋嘅即係真實訪問嘅。咁啊，今日又是再次訪問，有咩想同大家分享下 Gary？ 你幾時畢業啊？大學嗰度？咁咧，我應該咧就11月或者12月會喺香港會展有個畢業典禮。畢業典禮係啦，咁都好唔錯。我諗喺呢度玩咗咁耐咧，我諗個心態都改變咗好多。唔單止對於我自己，或者同朋友之間啦，其實我諗學業成績嗰度都會有啲改善咯。你出咗成績未啊？出咗㗎啦。攞到咩成績啊？咁我喺嗰度咧，因為大學畢業咧，咁我就1級榮譽畢業啦。好犀利喎！咁我都希望咧，如果唔介意咧，師傅可以去會展嗰度，當個嗰日可能可以參加我畢業典禮。你邀請我梗係去啦！我真係多謝你先啦，多謝你先，我真係去啦！你邀請我一定去，係一齊去見證你嘅1級榮譽嘅。即係大學表現1級榮譽都好犀利喎，真係。真係好犀利喎！所以我覺得提倡健身嘅心態，健身嘅心態係咩咧？調節到你一日嘅生活啊！即係你知道啊，去夜街或者係你或者有啲你唔好嘅壞習慣，你會去做啊！因為你會我會做下運動啊，留翻啲時間嚟讀書啊。即係你會安排得個生活會調節得好好嘅，所以我話健身健心就係咁解。即係唔係一定要練到好大隻，好似佢咁，我聽到佢話攞到1級榮譽生，我真係好開心咯。即係最少唔係話練咗健身幫你讀書好叻，我覺得唔關事，係練咗健身能夠平衡到你日常嘅生活先係最重要咯。平衡到嘅你健康，你食得多嘢，個人有體魄。讀書需要精力，需要休息，需要學習，需要好多嘢，所以我覺得即係同做生意嘅人或者甚至係做嘢嘅人都一樣啦。佢需要好多體魄啊、精力啊。咁健身能夠調節到你嘅生活，俾到你嘅健康，吸收到你嘅營養，咁你做每樣嘢都得心應手啲。冇錯。好嘛？好，多謝師拜拜。傅。